而家就 on the way 上緊去 Glastonbury Tor。Tor 係一個英文字，係代表 hill 嘅意思。咁而 Glastonbury Tor 就係一個Glastonbury 一個小山丘上邊一個類似一個 building。我唔記得咗有幾耐歷史啦，但係好耐歷史，因為 Glastonbury 係一個好舊嘅 town 嚟嘅。咁我相信以前都係起喺山頂上邊，就係有一啲religious 嘅意思啦。咁其實我頭先已經嘗試嚟過一次㗎，因為由餐行過嚟要約莫3-4個字到，點知我行到山腳就落雨，咁我冇上到嚟，咁結果就翻去餐度。咁而家見食完晏好天，我就繼續再嚟第二次。咁你見呢條路其實都係好適合一家大細day out咁，仲有妹妹啊，啲小朋友都一齊上嚟，因為佢有樓梯級，所以係幾好行。咁同埋好似啱啱頭先落完雨，都唔怕會泥扮扮。咁你見到後邊嗰度就係 Glastonbury Town， 咁附近就有一個地方叫做 Street， 就係我上年拍過一條去Street 嘅 Cox Village 嗰個 outlet 嗰度，就係離開呢度揸車都約莫係10分鐘左右。Glastonbury 另外有一樣嘢出名，就係 Glastonbury Festival， 唔知大家有冇聽過？咁如果中意音樂啊啲朋友，同埋中意去啲 music festival， 咁我相信你一定會聽過 Glastonbury Festival。佢係全英國最出名、最大，同埋全世界各地都好有名嘅 festival 嚟嘅。就每年都會喺 Glastonbury 嗰度其中一個 field 嗰度去做嘅。而家轉翻上咗坡度，你見到嗰啲風係好勁㗎，佢行到咧小尖尖嗰度係嘅。而家咧前面有快到啦，就有行咗上嚟，行緊上嚟，睇到個頭髮癲我咁樣，因為好大風。佢見到好多一家大細都上嚟玩，跟住再睇翻落去，同樣都係咁正嘅景，相對上邊，跟住就見到係一個360度景，可以3個坑字，但可以望到落去比較細嘅。坐低先啊，因為係好大風，我驚被吹咗落去。
景大家睇下。呢個真係冒住生命危險嚟拍呢個360度，因為我一路行一路好大風，驚會吹走我，所以我係唔可以行得太出嘅。嚟到呢邊就到呢邊就冇咁大風，可能避咗啲風啦。跟住呢邊就前邊就喺呢邊上嚟嘅，呢邊就 Glastonbury Tor。就坐咗喺呢個 Glastonbury Tor 入邊，你見一路上邊咧係透到上頂㗎，同埋唔知你聽唔聽到啲風係呼聲，係好好食風呢度。你見出邊啲人咧，吹到呢個人車幾